大家好，我係 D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咧 Midtown 咧睇一個銀主館，啲銀主館咧就係兩房單位啦，就507尺，咁我即係超級靚嘅，有埋個玄關位。事不宜遲，我哋立即去入單位睇睇。好，我哋入單位先啦。你譬如單位有個玄關位啦，咁就見到個飯廳，飯廳寬敞嘅，樓底都係特高樓底，望出去咧就超級開揚。出個露台睇睇先啦。嗱，呢度就極高層啦，樓下見到有個地盤嘅，個地盤咧夾屋夾心階層36層樓高，咁啊呢度過晒去噶啦，永永久勁嚟嘅。咁啊露台係寬敞嘅空間，好寬闊噶啦。咁啊見到個客廳。兩邊擺電視都冇問題嘅。廚房呢間廚房咧就最襟睇㗎啦，全原裝不鏽鋼，咁就一應俱全，咁一個大氣嘅廚房嚟嘅。呢個浴室啦，浴室都係一貫新鴻基嘅高水準製作。呢個咧就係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好寬敞啊！望出去景觀，絕對開揚啦！咁你有個衣櫃擺喺度啦。咁睇埋個客房，客房咧就有兩個大機嘅主機位嘅。就佔咗一半嘅窗台位啦，咁同樣係舒適夠大個嘅。好啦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住咁多先，有興趣嘅朋友仔記得聯絡我哋，同埋覺得拍得好嘅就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俾個 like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